咁咧最近我就有思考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同別人表達辛苦晒啦呢一句説話嘅意思啊。因為咧點解我咁樣講咧？其實因為有一次咧，我做嘢嘅時候咧，就遇到有一個一齊做嘢嘅人啦，咁佢就一開始講咧都冇乜嘢嘅，即係見到你就會講啊辛苦晒咁樣樣啦。咁但係咧，當佢講多幾次，講足成日嘅時候咧，你就會開始感覺到好似唔係太想同佢有眼神接觸啊。咁跟住我最近就去上堂啦，上堂嘅時候咧，亦都有一個同學仔有表達過呢一樣嘢。不過佢有講呢一樣嘢係佢自己嘅一個問題嚟嘅，係啦，佢就會對於別人同佢講譬如佢做完一樣嘢啦，人哋同佢講辛苦晒啦咁樣，佢就會覺得有啲未必太好嘅感覺啊，因為佢會覺得其實嗰樣嘢有幾辛苦咧，即係對佢嚟講未必太辛苦，而佢聽到呢一句嘅説話嘅時候，佢會覺得點解會覺得辛苦咧咁樣？咁所以我都會有思考呢個問題咯。而即係説話會創造呢個實相啊嘛，係啦。咁有時其實可能我哋真係未必覺得太辛苦，會唔會有一啲説話其實可以取代呢一句説話咧？咁但係其實即係我講下我嘅感受先啦，我都覺得講辛苦晒，或者可能收到別人講辛苦晒啦，即係可能做完一樣嘢嘅時候，聽到人哋咁樣講，其實都 sweet 㗎喎。係啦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即係話嗰一日你覺得好辛苦，想聽到人哋同你講辛苦晒。咁如果係與其係咁樣嘅話咧，我就會覺得咁不如唔想估下，咁不如直接問返工返成點啊咁樣，用一個關心嘅説法去睇下佢今日過成點，因為人哋都會你關心我，其實嗰一日發生啲咩，佢都好想抒發出嚟。如果佢真係好唔開心嘅話，係咪先？即係如果佢真係覺得好辛苦嘅話，咁我有一嚟我有嘅抒發渠道啦，二嚟就係我真係有人關心喎，有人聽我講嘢，呢一樣嘢其實都好緊要嘅。如果嗰一日我翻工翻得好辛苦嘅話，係啦，咁就可以代替咗辛苦晒呢一句説話咯。我會覺得，即係其實嗰個心意比較緊要咯，真係出自關心，會感覺到個温暖，被關心嘅温暖，係比起可能嗰句説話更加重要。真心永遠係好過你度出嚟嘅。因為如果你嗰刻真係好想關心嗰個人呢，其實你都唔需要好刻意去諗究竟我要點樣去講呢，又要點樣呢？咁其實嗰一刻你就好似自然會講到出嚟去關心人嘅説話咯。係啦。咁但係如果譬如其實佢嗰日返工又真係唔係話特別太辛苦，但係你又會想俾一個 support， 即係可能同事之間或者朋友之間嘅，咁又想俾一個 support 嘅時候，有啲咩説話可以講呢？冇啊，都係 say thank you 咯。say thank you， 多謝你今日嘅付出。多謝咯，咁樣即係唔會同啲同事講就話嗰啲你今日過成點啊？咁明明我同你同一日成日都對住嘅大佬啊，係咪先？咁我就通常就會講 thank you 咯，就唔多謝你嘅付出就我會覺得有少少奇怪，有啲做作啊，所以就 thank you 會好啲咯。我會覺得咁人哋收到噶啦，我覺得。咁如果朋友咧，你未必同佢，即係未必知道佢成日發生咩事。唔係，但係佢又需要一個鼓勵嘅時候咧。如果通常咧，你覺得佢需要鼓勵啦嘅時候，應該佢都會個心情都有少少麻麻地嘅。所以通常咧，如果同朋友出嚟咧，即係朋友可能隔一個月見一次啊，咁嗰啲通常話點啊？呢排過成點啊？咁樣都係一個問答嘅方式去問佢關心咯。問題嘅方法。係啦，咁如果佢嗰排覺得好唔開心咧，就算開頭啦要死撐都好啦，但係講下咧，佢都會慢慢都會滲啲佢依排發生啲咩唔開心嘅事啊、辛苦嘅事啊，咁到時就可能就話下次有啲咩唔開心嘅，你咪同我講咯，我喺度喎，咁樣呢啲咁嘅説話咯，即係表達支持你啊、support 你啊，咁係啦，同埋記住有啲咩事嘅話都可以同我講，我都會係喺身邊陪伴你，即係表達呢一個方式，即係唔使用説話直接講，因為有少少奇怪。你覺得真係好犀利啊！係啦，即係感謝你今日嘅付出。係啦，就唔使咁樣咯。但係有陣時就係呢啲，即係頭先我講嗰啲嘢都係真心，真心你去關心一個朋友先會講嘅一句説話，就好似你頭先咁樣講嘅，咁人哋會 get 到咯。心意比起説話係重要嘅，真嘅呢個真係嘅，嘅 energy 好大啊。